換電維修工程，袁達志推動整全靈修，逢星期六關懷你身體、你心靈。當 FM 遇到 JC， 呢個星期當我行經地鐵站，就睇到有新一輪嘅護脊資訊海報張貼出嚟，重點咧係鼓勵啲小朋友挺直佢哋嘅脊骨，似乎咧係希望透過做多啲呢一類嘅運動咧，令到佢哋嘅姿勢可以得到改善，從而咧亦都令到佢哋更加健康噶。由於而家互聯網搜索真係非常之方便快捷，我好輕易咧就揾到幾間參加過呢一個運動嘅學校，打開佢哋嘅相簿，睇到咧啲學生參與呢個活動嘅時候嘅一啲情況，我得出一個印象，就係似乎大家都認為做運動咧一定係有益身體㗎，而練習多啲咧就自然會做好啲㗎。但實情係咪咁樣呢？但係從圖片睇到嘅係好多學生，以至於負責示範嘅老師，佢哋所做嘅動作距離標準相差好遠，甚至有啲直情係同佢哋護脊嘅目標啱啱相反嘅，就係不斷咁喺度擠壓扭曲佢哋嘅脊骨，實在係好容易出現受傷甚至變形嘅情況。我更加有理由相信，做得最差嘅同學正正係最需要改善身體狀況嘅學生，佢哋平日協調上邊嘅壞習慣根本就未被正視同埋處理。換言之，指導佢哋行為嘅標準根本就係扭曲㗎。佢係被要求不斷咁去重複，甚至去做一啲難度更加高嘅動作。問題點會唔越嚟越嚴重呢？佢哋不但只難以喺呢啲活動上邊得到益處，相反，由於協調唔好，就反而更加容易受傷。亦都因為協調唔好呢，就好難喺呢啲活動裏邊得到樂趣。因為做得唔好嘅緣故，佢哋就會更加唔想做啦。呢個就令我聯想到聖經都有提及過，凡有嘅要加俾佢，使佢有餘；凡冇嘅呢，就要連佢僅有嘅都奪去。假如我哋冇正本清源，睇清楚我哋屬靈嘅情況，盲目咁去做一啲所謂屬靈嘅操練嘅時候，可能就會適得其反，將我哋本來原有嘅靈性上邊嘅惡習或者一啲唔好嘅趨向咧去加深，就好似驕傲咁樣。當我哋以為我哋可以處理咗驕傲嘅時候，我哋就更加驕傲啦。同樣嘅，正如每個人協調嘅壞習慣都係各有不同噶，個別弟兄姊妹同神嘅關係如果出咗問題，亦都好多時候唔係單純叫佢哋祈多啲禱、睇多啲聖經就可以解決噶，因為要佢哋重複做一啲佢哋本來就做得唔好嘅嘢，可能只會適得其反，令佢哋覺得更加冇趣味，更加將佢哋推離開神。問題係，除咗搞一啲大型嘅活動，普及有關方面嘅知識之外，我哋願唔願意投放更多嘅資源、時間去關心身邊每一個又一個有血有肉有身體嘅弟兄或者姊妹呢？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。